嘅社會同中國嘅社會真係有一段距離咯。咁即係上邊可能以為即係有啲人出咗聲咁，然後有啲官員講咗啊呢啲就係啦，咁就等於變咗好似個法令咁樣。咁但係好彩我哋香港唔係咁樣嚇。咁我哋覺得香港頭先亦都係睇到無論有啲人講完説話就話林司長就話哦一錘定音，或者係而家嗰啲啊，即係佢應該某個方案聽完之後啊呢個 OK 啊咁樣咧，其實都唔可以係作為一個由長官意志去決定嘢嘅。我哋香港仍然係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公共空間，係我哋市民，我哋要出聲。咁我哋作為公共知識分子，同埋作為一個香港人，咁我覺得我哋都係需要係喺我哋可以有嘅空間裏邊咧，係盡量去講出我哋嘅訴求同埋我哋嘅聲音。當然我哋咧就係喺一個文明嘅社會裏邊咧，我哋都唔會係當咗我哋講完之後咧就一定係㗎啦咁樣啦嚇。但我覺得一個多元嘅社會，一個有知識分子嘅社會，就係應該係提出一啲係希望社會大眾可以討論，同埋係甚至辯論嘅一個情況。咁我哋亦都係拋出嚟咧，就係正正係希望咧社會係多啲討論。點解我哋覺得係學文學園呢個方案係值得支持？正正就係因為喺咁多方案之中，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最公平，可以係符合國際公約同埋甚至係基本法。無論係25條、26條，抑或45條，其實我哋都覺得公民直接提名係 OK 嘅。其實政